終於嚟到啦，成吉思汗我覺得像喺我面前。大家好，我係 Winky。今集我哋嚟到烏蘭巴托市郊嘅 Terrat National Park。咁呢個 National Park 就距離烏蘭巴托大概50幾公里啦，咁車程就個半鐘左右嘅。咁由於佢近烏蘭巴托，咁所以好多人都會嚟呢度參觀嘅。咁進入 National Park 嘅第一個景點就係三友洞啦。咁呢個洞相傳就係喺共產時期有100個僧侶為咗去躲避宗教迫害而匿喺呢個洞穴裏面嘅。由於呢個洞穴太暗就冇影到嘢嘅，咁但係爬上去都幾吃力啦，所以着翻對行山鞋會好少少嘅，啲石都比較跣咁樣嘅。咁個洞穴其實如果唔開閃光燈嘅話，係基本睇唔到嘢嘅。咁我哋可以諗到呢100個僧侶當時喺一個人高嘅山洞裏面匿嘅時候嘅艱苦歲月啦。咁之後我哋就去咗烏龜石。咁烏龜石附近有間紀念品店都幾值得大家一去嘅。烏龜石有咩特別呢？就係財富嘅象徵啦，因為相傳就係以前啲皇親國戚都會將佢啲財富同埋珠寶收埋喺呢個烏龜石裏面嘅。但係對旅客嚟講呢，呢個烏龜石就係一個觀賞 Terrat National Park 嘅絕佳景點啦，就可以攀上喺啲岩石裏面360度咁樣望到呢個景色，同埋烏龜石上面嘅路都比較明確嘅，係一個好適合打卡嘅地方嚟嘅。咁 Terrat National Park 另外一個十分之出名嘅景點就係 Aryapur Temple 啦。咁 Aryapur Temple 呢都要行一段路上山先可以到達嘅，即係門口一入嚟呢，就係咁樣行上去，行到去個篤啦，就係呢度啦。其實行上山沿途呢都有轉經輪或者其他關於藏傳佛教嘅裝飾擺設嘅。我哋其實係行咗好耐，我哋係由呢度開始行上嚟，行到呢個位，但我哋仲未完啦。其實而家咁樣行先去到嗰個廟嘅樓梯嘅底部㗎咋。上去睇呢，其實個廟喺上面嘅。咁呢個就 Meditation Center 啦，導遊話呢，可以喺度 stay 1日至幾日都得嘅，啲人都會過嚟靜修咁樣啦。咁呢個就係爬到上嚟望落去個 view 啦。咁望住呢個 feel 都幾心曠神怡，的確係一個好適合靜修嘅地方嚟嘅。咁其實裡面就同一般嘅藏傳佛教嘅寺廟就冇乜分別啦，都係有轉經輪喺出面咁樣嘅。咁離開咗寺廟之後，我哋就離開 Terrat National Park 就去成吉思汗像嘅方向前進啦。咁成吉思汗像呢，就唔係喺 Terrat National Park 裏面嘅，都要揸1個鐘頭嘅車先可以到達嘅。終於嚟到成吉思汗嗰個雕像啦，距離市中心都大概1個鐘定30分鐘嘅車程。咁成吉思汗像除咗成吉思汗個像之外呢，其實裏面都有個博物館嚟嘅，咁收藏咗成吉思汗用過嘅用品啦。知道咗支 stick 呢，原來係有故事嘅，係攞嚟趕馬啦。咁但係相傳成吉思汗就係漏咗支 stick 喺度，然後後期揾得翻，咁所以就喺呢個地方起廟師人啦。咁個原因係咁樣嘅。講咗咁耐，佢個像喺邊度最易睇呢？喺度行完樓梯上嚟之後呢，就會喺成吉思汗個褲嘅位置出嚟。終於嚟到啦，成吉思汗我覺得喺我面前。除咗佢個像之外，其實佢出面嘅風光都係大漠草原啦，都係十分之靚嘅景色嚟嘅。咁佢哋蒙古人就叫呢啲做 typical Mongolian landscape 啦。咁上到嚟呢個像上面就可以360度圍繞住睇住大漠嘅風光。呢件事只有喺蒙古先可以做得到。但係呢，越嚟越多人啦。我哋要排隊落去，而家係佢哋全部都排緊隊上嚟啊！而家好混亂啊！而家咁離開成吉思汗像之前，其實我都好推介大家去附近嗰啲草原度影下相留念咁樣，求其影一張相都似係 postcard 印出嚟嗰啲相咁靚嘅。咁啱啱去完 National Park 翻嚟啦，咁其實 National Park 同埋 Chinggis-Khan 嗰個雕像可以分為1日遊咁樣，咁我哋就包 tour 咁樣就去咗1日咁樣啦。咁喺嗰個 Turtle Rock 嗰度，即係 National Park 裏面睇嗰個 Turtle Rock 裏面呢，
就買咗啲好有趣嘅手信。呢頂牛仔帽咧，大家估幾多錢咧？其實就係好平嘅啫，即係15,000蚊嘅陶克隔離，計翻港紙3蚊都唔使有頂帽。咁但係咧，對日都幾遮到太陽，咁其實都幾適合喺蒙古度用呢頂帽。另外咧，呢啲得意蒙古包，裏面咧係有架勢嘅，係啦，咁就呢個錢咧1萬圖20蚊港紙左右，20幾蚊港紙啦。如果你係 State Department Store 睇都要成15000至2萬圖，咁都冇咁抵咯。咁原來喺 National Park 買係抵少少嘅。咁但係如果你講係 Chingistan 嗰個嘅雕像嗰度買紀念品，個價錢就比較貴少少啦。一頂牛仔帽我買呢個就15000圖啦，咁去到嗰邊咧就要賣成78000圖咁樣嘅。咁就大家可以估到個價錢嘅分別都爭幾遠咁樣嘅。咁係啦，今日都估唔到去 National Park 都要攀幾多石咁樣，咁大家都要預一預個體力去行呢個 National Park 咁樣。咁 Temple 都要行好多樓梯，咁都幾攰今日。咁但係都係一個唔錯嘅體驗。下一集會帶大家去蒙古嘅中部，體驗下住蒙古包嘅3日2夜生活係點樣嘅。咁仲會帶大家體驗下咩叫風吹草低見牛羊啦，仲有鼎鼎大名嘅小戈壁沙漠同埋蒙古嘅古都哈拉和林等等嘅。想知道下集點樣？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